嗱，呢隻沙漠就我哋主牌啊！嗱，各位依家球證就喺中間着緊。嗱，呢個就係崔家，呢個就陳祖龍啊，睇住呢個。咪住，你企球賽就係開始啊，係由 1B 對 2B 嘅。你睇住我喎。等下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出賽嘅球員啦。廣場。嗱，呢個就係全場唯一嘅先生。佢會代表 2B 嘅，究竟佢會出咩絕招咧？令人期待。你睇下。都有叫向住我哋。呢個就係主持，有呢個自己影相啊。用頭仔㗎。睇電視廣告。我幫你睇，讀緊嚟㗎。好啦，嗱，呢個就係黃 Sir 啦，我哋嘅主評判老師。唔係啊。踢波啊！佢好冇用㗎佢。嗱，陳俊豪啊，呢個就係做緊熱身。應該。我哋金牌國門凌左豪、申文坤。即係呢個禮拜啊！依家離開波仲有冇幾遠嘅啫？崔家豪快啲輸啊！呢個就係崔家豪。支水啊！5個人分一支啊！你唔好做人啊！每人分一支喎。我哋直逼龍門。花機分。但係呢個今次係龍門。係咪啊？不錯。我彩錯。你嗰邊就乜球就？你識個？等陣先啦，睇影學校先。嗱，呢個就係曾文坤啦。知你知。我有2蚊雞邊個？好，比賽開始啦，已經。比賽正式開始。分球。一開始 2B 就將個波踢出界外。唔該，心理戰。全場有你呼。現場已經開，今日要開波。依家有陳俊豪。大上，直上帶咗去啦。即刻犯規，點解？點解開喎？呢個唔得，俾人啦。洪金元諗住開界球啦。既然擺會係唔準佢開嘅，一定要用咁開，但係佢咧佢就用咗手開。好，所以咧陳俊豪攞到個波啦。哇！衰嘢！哇！進攻都得。崔家豪攞到個波，直鏟上去。嚟咗即刻手空門。嘢俾人啦佢。吹嘢做乜嘢吹？可惜個波已經出咗界啦。唔知有界啦波。好搞嘢啊！即係話你打贏你㗎。崔家豪想攞烏龍球。間接吹交。唔到啊！陳俊豪開界球，好啦。必要時就插翻。好波。喂，而家真係好激烈啦！哇，崔家豪好叻啦，頂搶咗波啦。但係俾人搶崔家搶翻球，好在歐波。變咗手攞。你少得啲全場好激動啊，氣氛好高漲啊！搶啦而家大波，有咩人搶咗？形勢點啊而家？張學達都加入勁啊！可惜。係啊！添臭。陳俊豪啊，到咗。臭臭啊！喂，又出界咯喎！可惜又出咗界啦。喂，佢等下個後衞啊！阿爺，阿爺，我而家好，而家到 2B 反擊啦，直衝。呢個唔知 2B 嘅邊個？衝翻佢，跟住上啦，後退，對射啊！唔入啊！呢個係好啊，繼續上啊！有咗咩？繼續上啊！分啲咩先？跳過你咁多，你有啲後衞喺度啊！佢哋終於回防啦。而家好啲你想點？喂，唔係我，你 2B 啊，開波，開波，即打鏟佢。可惜呢個歐博咧。喂，唔好遮住，唔好遮住。開波啦！我識入歐喎。跑咗，今次 1B 有危險㗎啦，睇下 2B 會點做？一個加油！喂，好後嘅啫。可惜出界。咪即係後衞企喺度嗰隻。 B 冇機會啦。太好啦，出界啦！唔係前面會突然睇到啲人大死俾我哋太睇。後嗰場。哇！崔家好攰啦。全力進攻。咩事呢個？開始走唔住啦！一個人喺度，個波喺邊度就行去邊個度。而家就嚟開波啦。你盡量變態啲啊你要當鹹人。凌左豪。開波！周文哥即刻斬上去俾啊邊個？但係俾人隔到再住，崔家豪直入，俾人鏟走，出界。崔家豪加油啊！今次真係戰過預料之外啊！竟然係 1B 多啲進攻。究竟比數會點咧？老尾。哇！走啊！你遮住咗啊！球證啊喂！
冇戴眼鏡可能睇過我哋。喂，冇戴眼鏡睇唔到自己有火啊！睇佢哋會點做先？開教佢頭。咪要戴衫咪着衫啊！着衫啊！崔家搞圍啦！有機會單刀送俾陳總。崔家豪搞咗圍啦！射向唔係啊！費健竟然射向南華庭嗰邊。好啦，全組開波。呢啲人上，哎呀，繼續上。嗰個啦，睇下先。陳聰，哇，好喎，好波射！哎呀，唔夠力。唔好報啦，威斯嗰邊都係。唔好報啦，睇波仲要。好啦，2B 而家進攻啦。陳聰升上，歐博出咗界，歐博嘅。係個波怪啊！點啊？咁嚟講。陳俊豪開波。犯規。戰士喺呢度。係咩事咧？咩事啫？諒解啦，諒解啦，諒解。小心啊！有冇落？我繼續上，即刻上咯！哇，上！好啊，上！冇埋傻仔喎！傳翻俾，係俾人安會波，攞到，繼續，上啊，係！上啊！翻後啊！會放啊！翻，好唔好？冇扮傻仔喎！扮傻仔啊！再交波喺2 B 度啦！哎呀，差啲斬咗去！呢個有手接到，再加開波，喂！冇手到要嘛？好多人啊！斬！出咗界，好識拉球地波出嚟啊！球證吹翻個波，睇住個波，你影住個波，你冇喐，睇住個波，哇！出咗界，周文坤正女出界，你又識佢個名？切，我同佢好熟噶，傻咩？好，2B 開架球，架球大家，即刻俾陳總，哇！陳總，陳總即刻上，跟住即刻追翻。其實需要但係俾 2B 嘅人扭翻，出咗界啦，出界個球。即刻上，陳總加上，即刻控住個波，上交俾人，係啊，出咗界。你過少少真係，你唔好捉住我隻手得。你會唔會阻住佢隻手㗎？你左過嚟先。哇！即刻，陳總好喎！陳總諗住，哎呀，好細個3邊人㗎啦，好彩已經解咗圍啦。解咗圍。你咁用即係後勢。哎呀！慢慢過嚟。大佬啊，你有冇睇？你遮住我哋球台嘅時候。我企你嗰度啊！同嗰邊大波，準備出交啦！即刻上啊！邊都踢得唔錯。哎呀！危險！會波啊！咩事啊？呢次單刀機會喂，大聲啲喎！但呢啲好到佢因為佢贏咗我開架球。如果我哋咁樣嘅話，佢哋都係咁打。哎呀，竟然犯規喎！費健主射，快啲射啊！好鬼死！唉，如果唔射俾人就得啦。哇！李慧詩彈咗過嚟又，阻住啲人牆喺度。係威斯唔好過啦！喂，過啲啊喂！冇遮住，冇遮住個 camera 啦。又解圍啦！太好太精彩，自從球賽唔係解圍啊！係解咗，唔係啊，頭先係俾人射咗出界，係咩？係。喂，你哋冇遮先得㗎喂！喂，阻住報道啊！你拉住。